今日荃灣嘅愉景新城度好多人啊，哇，排晒隊。咁咩原因呢？就係呢個 Mega 卡 show 啊，又再喺呢個荃灣嘅愉景新城度舉辦啦。今年係第2次喺愉景新城度舉辦嘅。咁入場就有，如果唔想排隊嘅話呢，就要買 VIP 飛啦。咁50蚊嘅啫。咁當然亦都有150蚊嘅版本就有卡送，不過就係要抽嘅，睇下你抽唔抽中啲咩卡啦。Pokemon 卡咯，Pokemon 卡包。咁大家而家就睇到啦，有今年嘅參展商就比上年係多咗好多嘅，我覺得。咁大家亦都唔使擔心，因為如果你唔想排隊呢，佢亦都係分開咗嘅，係有2個展覽區。嗱，有一個展覽區呢，就係隨便可以自出自入嘅，而另外一個呢，就而家睇到呢個呢，就係需要排隊先至可以免費進場。如果唔係就要買 VIP 飛先至可以進場啦。咁個 friend 講就嗰啲卡可能會靚啲貴啲咯。嗱，而家呢個綠色草皮呢度呢，就係可以自出自入嘅區啦。咁亦都多咗好多參展商喺呢度嘅。咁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卡種啦。不過亦都係咁啦，因為潮流關係啦，所以都係 Pokemon 㗎啦。雖然而家見到嘅唔係 Pokemon 卡，有其他唔同種類。我特登影啲唔同種類嘅卡嘅，但係最後都係99% 都係 Pokemon 嘅世界啦。咁而家大家可以睇下啦。嗱，呢度係可以自出自入嘅呢個區域。I want an SAR. I never opened it. Oh, really? You never opened? Yeah. Okay, it is a chance to get your first SAR. Yeah. One night he's not that little. 嗱，呢邊呢就屬於要排隊先可以進場嘅區域啦。咁大家可以睇下有咩分別啦。多咗啲比較大啲嘅品牌喺度咯，我自己覺得就
多人，真係好多人，仲可以見到有好多人喺度拍緊嘢啊！所以應該都會有好多影片可以喺網上面睇得到㗎啦。就係如果抽到你交就出嚟。我傳統歐叉，你猜唔先咯。今日呢就係第一日開 show 嘅，咁仲有2日可以過嚟玩下嘅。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就可以過嚟睇下啦。荃灣嘅愉景新城嗰度，咁啊喺地下中庭嗰度嘅啫。咁但係真係好多人，我相信未來2日都會係好多人嘅。今次呢個卡 show 呢，佢仲加插咗呢個陀螺嘅比賽嘅喎，所以喺個展覽嘅附近呢，佢亦都增設咗呢啲陀螺嘅試玩區啦，咁啦，好似係仲會有比賽舉辦嘅添。咁同埋愉景新城本身呢，都開設咗一個自由嘅對戰區嘅，所以都有好多啲陀螺嘅戰士啊，係出喺呢度出入㗎。嗱，呢度呢就係佢個愉景新城個商場嘅自由對戰區啦，仍然係好多人啊！仲多人過頭先卡 show 舉辦嗰個陀螺嘅對戰區。可能啲人離開，即係離慣咗呢度啦，仍然係聚集咗喺愉城嘅另外一邊嘅自由對戰區去愉景新城自己舉辦嗰度嘅。
咁有興趣嘅朋友呢2日就可以過嚟荃灣嘅愉景新城嗰度睇下啦，或者玩下陀螺啦。好啦，拜拜。